哇！今日佢好多客嚟圍住我哋。得唔得？好 OK。今日阿陳老闆咧又揾我過嚟利達呢度，佢話有啲好嘢介紹我，好似上次係介紹漏咗，唔得，講啲好嘢俾我聽下先。呢架呢個咩嚟啊？其實呢個機嘅話咧，嗰個品牌叫音王。音王。音王，因為音王嘅話咧，佢係專門咧係一個點歌機系統嘅公司，即係話咧，可以話全世界第一部做硬盤點唱機嘅公司，係就係呢個公司。咦？有啲來頭喎。音王，In and On。音王，音王。係佢音王嘅話咧，佢有幾種佢其實有幾個版本，有國內版啦，有國際版啦，同埋有香港版。喂，有乜分別啊？如果係攞去外國用嘅，即係話咧係啲唔識講中文嘅，係咁就攞國際版啦。國際版嘅意思，佢啲國際版嗰啲歌曲嘅話咧，好似國際版嘅話咧，嗰啲就偏向嗰啲好似非洲啦好似印度好興嘅印度。係啦，咁有好多嘅話咧就中意國際版嘅。係國際版嘅。香港版嘅話咧就係比較啱香港嗰度，即係佢嘅粵語嘅資源就特別齊嘅。即係歌曲嘅嗰個，即係主要係個歌曲嘅問題。係啦，特別齊嘅。即係話咁佢呢個我哋呢個機嘅話咧，其實呢個機嘅話咧，佢係香港版嘅。香港版嘅啊，OK。佢出嚟嘅話咧，佢依家呢個機嘅話咧，以前嘅話咧，其實大家見到呢個樣啊，呢個樣其實嘅話咧，就有好多公司喺度做緊嘅。佢之前嘅話咧，有啲第二啲牌子啊，佢做呢啲咧就冇帶內存嘅。咁呢個機嘅話咧帶內存嘅。佢內存係幾多？內存嘅話咧，佢就有500G 起步啦。咁以前嘅話咧，好多嘅話咧係32個 GB 嘅，即係話咧，如果32個 GB 嘅話咧，好似啲歌嘅話咧，而家我哋譬如話咧播緊嘅話咧，播緊呢首歌，其實呢個即係可以快進快退嘅，快進快退都可以嘅。如果係冇內存嗰啲咧，佢就唔係香港版。咁嗰啲以前嗰啲咧就唔係香港版嘅，佢就係全民 K 歌嘅方式。但係嗰啲嘅話咧，點歌選歌你就冇呢隻機咁方便啦，咁好啦。會慢啲啊？係慢啲，有時候咧冇網絡，有可能佢會棘住。係有可能佢棘住。咁呢個機嘅話咧，都呢個唔使上網嘅。係啦，譬如話你屋企而家嘅話咧，你有藍牙或者係用呢個其他啲線性輸入，即係話咧可以。插條線啦，擺個啲 MP3 啊，或者得啦。咁你後邊嘅話咧，佢仲有呢個可以插AUX 輸入啊、拉音輸入啦同埋可以插咪嘅同埋公簽都有嘅。咁呢個機係可以播電視機嘅，HDMI 播電視機嘅。HDMI 啦呢個。係啦，仲有呢個機嘅話咧，仲有帶拉 out 係咩意思咧？咁我哋而家係一部點唱機嚟㗎嘛。係。咁我哋點唱機嘅話咧，平時好多人咧，咁我唔要佢響。即係唔需要佢響聲出聲嚟啦，你可以播條線，喺你啲 HiFi 度，好大個嗰啲喇叭，咁就通過你 HiFi 發聲啦。咁呢個機都可以當埋一個點唱機嚟嘅。咁嗰個點唱機嘅話咧，即係好多種玩法喎。咁佢都可以直頭話你可以熄咗呢個喇叭嘅聲，當佢係一個點唱機嚟用都可以噶嘛。係。佢仲有第二話咧，仲有第多2支無線咪。即係嘅話咧，仲有第2支無線咪。咁如果係攞去公園玩嘅話咧，呢個幾好玩㗎。去公園玩係充電㗎嘛？我見好多嗰啲大媽圍住我喎。好多女軍士係嘛？傻佬，唔係咁玩㗎。其實都 OK 嘅，老爺咁專情。阿紅姐喺度喎，你小心啲喎。呢架機嘅話咧，會偏貴少少，即係話你比第二啲品牌會偏貴少少嘅，因為佢音王本身話呢個系統非常之好。佢本身嗰個品牌都值得。係。咁呢架機嘅話咧，嗰個價錢咧，我都貴都貴唔到幾多，貴唔到邊度去嘅啫。2380嘅啫。2380，你唔好嚇我啊！都未到5000蚊。唔係，因為呢個機嘅話咧，
市面上咧有好多係千零蚊嘅，係千零蚊嘅，哦千零蚊都有嘅嘅點歌系統同呢個點歌系統係有啲區別㗎。我覺得佢不單止係個點歌系統有區別，係啦，分分鐘佢嗰個硬體設置、喇叭音響都有分別。所以呢個機嘅話咧，仲有呢個機嘅話咧，因為我哋呢架機咧係2380，我哋仲有配多一個呢個叫做無線嘅 HDMI。 HDMI 無線嘅 HDMI，即係話咧，你將呢架機你播上電視之後咧，咁你因為呢架機嘅話咧，我哋個目的就係方便，係就係方便，有帶電池方便。呢個嘢咧就係一邊係播喺呢度，一邊係播電視。咁你呢個嚟電視咧就可以20米嘅距離， 20米啊！係20米嘅距離。你間屋都有咁大啊！成間屋都可以用到㗎啦，2380有配呢個嘅。2380呢音喎，呢個好抵喎。係好抵嘅。嗱，正話聽過嗰啲聲都好靚嘅喎。音響嚟講咧，就係永遠係冇上限嘅，梗係冇冇一個最靚嘅，夠就得㗎啦。所以，但係佢呢個機嘅話咧嘅系統就真係 number one 嘅。音質嘅話咧，我哋就唔吹唔擂，佢唔係話特別，真係好高端嗰種。唔係高端講真，如果2000幾蚊可以買到天花板嘅嘅音響嘅話咧，咁講真，好多音響咁啊唔使買成萬蚊一條電線係啦係啦。啦，冇錯。所以呢個嘢係基本上玩下，戶外玩下，唱下卡拉 OK，玩下大家問題唔大嘅。咁啊，呢架係比較緊要啲嘅音響，甚至係漏網之魚，忘記咗介介紹。紹佢，係冇介紹喂但係呢個佢。好，我哋叫做好 compact 啊，即係係好叫做好統一啊，成件好統一嘢係，即係我哋乜嘢都齊晒。類似又話咧擴音機、無線咪，乜都有晒嘅一款機。嗯咁大家中意嘅話咧，隨時揾我。香港、澳門就唔使講噶啦，包郵噶啦，免郵費噶啦。阿老爺你要都係免郵費噶啦。免郵費你要嘅話咧，都係2380。係嗱，大家知道啊，我都冇乜着數嘅啫，有㗎，其實已經着數㗎啦。同大家嗰個着數係一樣噶，係我都係要收2380噶。係唔係我中意佢呢個咩咧？佢係你可以唔使拉住條電線，係唔得你電視。你周圍可以稱住周圍走唔係呢個。係叫做人哋攞去戶外玩咧，就好中意嘅。喂，咁佢係充電啊，定係充電啊嘛！你睇我而家我咧，我冇播線噶嘛，係咯係咯，冇播線噶嘛，叉電嘅呢個係插電就即係充完電就可以攞出嚟用噶啦。玩幾耐啊？充完一次電因為呢個佢嘅電池咧係700mAh，700mAh嘅話咧，大概上嘅話咧就係4-5個鐘啦， 4-5個鐘， 4-5個鐘啦。哦都夠玩咁啊喎都。嗰個大家有需要嘅話咧，隨時過嚟都得噶啦嚇，聯繫阿老爺，聯繫我。係，仲有如果你話呢個機嘅話咧，講真音質嚟講都算可以過得去，要求唔咁高，佢都玩得過嘅。 OK 㗎啦，2000。咁如果你擺屋企嚟講咧，我哋上次呢兩款機好似上次都介紹過啦。係啊， 2799就係唔要電池板，如果係帶電池板就2999，上面嗰隻機10個喇叭嗰隻起步價就係2999， 2999，係起步價就2999。10個喇叭10個喇喎，叭嗰隻，淨係講出嚟都夠虛榮啦，係嘛？然後呢隻嘅話咧就係2380，係咁上次因為見到你咧緊張得滯，然後咧我嗰啲4999號又介紹漏咗一隻喇叭。係啊，咁今次我咧要補翻佢咯喎，因為呢度人太多啦，我哋去上邊慢慢飲下茶啦，好唔好？上去慢慢再睇喎。係你睇下間鋪頭幾墟冚，都幾多知音人噶噃。好啦，咁啊，老闆啊，帶我哋上6樓再傾過。老爺，請你入嚟氹下我啊！梗係要啦，呢度唔鬼你。入嚟先啦，入嚟先啦。嚟，紅姐入嚟，係呢度。我哋又嚟呢度啦。係咪有啲熟悉嘅感覺啊？好舒服啊呢度。坐下先啦，老爺。又好，呢度有冷氣咯哇，舒服啊呢度。喎。坐下先。喂，呢個係咪就係樓下嗰個咩啊？係啊， 10 10個個喇叭喇叭嗰隻。 10個喇叭嗰隻10個啊。喇叭嗰隻2999嗰隻，好多人哋咧點解要買一體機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慳地方。唔係同埋咧，好多人咧，老實講啊，好似我哋咁咧，唔係好識得去駁啊，即係話嚟係得，好識得去駁線啊。
拉呢條線拉嗰條線，咧個個睇到都煩因為佢唯一一個好處就係方便，嚇，方除便。咗方便就係方便。其實嚟講咧，佢一體機嘅話咧，做咗呢隻嘅聲聽出嚟都唔錯嘅，我覺得哇，係嘛？震喎！其實都 OK 嘅。嗰個 base 好大喎。係話佢好好咧，佢又唔算好好；話佢渣咧，就唔算好渣。佢係我覺得佢已經可以達到一般人嘅要求。係啦，你要求唔係高，咁啊其實嚟講都 OK 咁你係比如話喺屋企玩下唱下 K，用呢啲機咧已經好開心㗎啦。係咁就重點介紹呢只啦，2999啦，有兩個顏色，有黑色同埋白色，係有兩個顏色嘅邊個好賣啲一個色？嚇。通常係中意音響都係中意黑色嘅喎。但係其實呢啲機嘅話咧，我哋買啲細件嘅嘢啊，其實白色係多過買好賣啲啊！係啊，喂，你上次呢一個就係最令我驚驗就係呢個喇叭喎。係啊，呢個係我哋呢個連續喇叭我哋上次已經有介紹過㗎啦。啊，今日大家都好識㗎啦。咁佢同佢嘅聲線咧，同埋嗰啲一體機咧，你有冇感覺到嘅清晰度係完全係兩種不同概念㗎？梗係啦，你最低限度你個空間係啦，大好多。佢嘅清晰度方面嘅話咧，係我哋一體機同佢冇辦法比嘅地方，因為佢呢啲喇叭係同軸喇叭嚟㗎。係啊，仲有呢個擴音機咧，我哋係有 headphone 㗎。可以插 headphone，係啊，即係話咧，有時你覺得喺度唱歌嗰陣時，唔想嘈到人咧。嘈到人咧，咁你攞個 headphone 過嚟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入佢。對你播緊歌嗰陣時，咁我哋呢度嘅話咧10條線，個耳機一插落去，咁你聽啦。嗰對色嘅話咧就係由呢度出翻嚟㗎啦，由呢度出翻嚟㗎啦，係啊，唱歌唔係，其實我不嬲都係中意用 headphone 㗎，係啊。因為佢包住晒之後咧，嗰個音響嗰個還原嘅程度仲好。咁啊！我哋上次我哋介紹完呢套之後咧，大家好多客戶咧都特別中意呢一套嘅。咁嘅價錢，仲有冇第二種喇叭選擇？其實上次我咧就計漏咗一對喇叭，就係呢對喇叭嚟嘅。呢對有冇呢對咁靚啊？佢呢個喇叭係咁樣嘅，好靚喎！呢對喇叭嘅話咧都係好細件嘅喇叭。佢呢隻喇叭咧嗰個尺寸咧就係16.8 cm 嘅啫。16.8 cm。四方形嘅，係四方形。呢隻嘅話咧個高度咧就有30個 cm， 闊度咧就係15個 cm，15個 cm。佢呢隻係雙4.5寸同軸，呢個係5寸嘅同軸喇叭，所以佢呢兩種喇叭嘅話咧，價錢係冇變嘅，係價錢唔變化嘅，一樣價錢嘅，都係成套 K888嘅無線咪啦，K450嘅擴音機啦，同埋一個香港版嘅點唱機，係尺寸大細任揀，換成呢個喇叭價錢冇變，都係4999。細件喇叭可以做到可以唱 K 嘅，唔多嘅，唔多嘅，因為佢。而家係呢個出，係啦。即係佢係呢個係呢種嘅話咧，呢個喇叭嘅話咧，佢係雙同軸，呢個係單同軸。呢種嘅喇叭嘅高音會比較強啲，高音強，但係因為空間嘅物理需求嘅話咧，呢個低音就冇呢個低音咁好。哦，即係呢個你想要低音靚就呢個啦，係啦，低音靚就係呢個。你想高音強清咧就係呢個啦。又係細件，所以佢兩個嘅話咧就係魚與熊掌啊，不可兼得。不過有時咧，你要考慮自己屋企嗰個空間，係啦，空間嘅需求擺得好唔好，點樣用係嘛？啊係啦，所以呢兩個喇叭嘅話咧，嗰啲價錢就冇變化，都係可以照4999啦。其實我咧上次我哋仲有介紹我咧，都係一見到阿老爺咧就特別緊張嘅，好多嘢就忘記咗嘅。咁其實呢隻喇叭佢仲有一隻我咧，呢個喇叭係5寸噶嘛，其實仲有一隻係6寸噶。再大少少，係大少少，嗰隻大少少話咧係呢隻喇叭嚟㗎，呢隻喇叭嚟㗎。咦，比較上係大一啲，第3 cm， 係大一啲啲哦，第3個 cm， 但係呢種嘅喇叭嘅話咧，個聲仲靚啲嘅喎，
仲靚啲嘅喎。仲靚啲，梗係啦。佢喇叭越大越好㗎嘛，係嘛？佢呢個我咧，呢個係19.8cm，都係四方形，都係有黑色白色嘅。係。不如咁樣啦，都試下，俾阿老爺感受下。哦。係，而家係小米選嗰隻，係。你可以望下佢嘅聲線。佢嘅清晰度係有嘅。即係我哋你唱卡拉 OK 嚟講，其實嚟講咧，嗰啲高音清晰，唱歌易唱，同埋人聲係人聲嘅清晰度係好高嘅，高啲。係，但係呢個喇叭嘅話咧，就比呢兩個喇叭一對就貴800蚊。哦，因為只係大少少啫。大少少，但係物理音響又唔同嘅咯。佢就唔係大少少嘅問題㗎，因為佢嘅音質會提升嘅。係啊。所以呢個我咧，如果大家中意擴音機、喇叭同埋點唱機，呢個喇叭都係4999。係啊。如果呢隻配呢隻都係499。如果係配呢隻咧，就要加多800蚊啦。加800蚊啊！係啊，就係5799。大家想要啊嗰陣時咧就可以過嚟試下嘅。咁啊，如果有過嚟就可以過嚟試下。嗱，我哋去聽下後果。我咁嘅建議，即係我就唔係真係金耳朵，分唔到佢有邊個係特別好特別唔好。係。如果你本身係金耳朵，你要挑戰阿陳老闆，我想聽下你呢個加800蚊嘅係咩聲？呢個咩聲？你自己分得到咧？係。你決定。係。我分唔到嚇，因為佢呢隻都已經好靚啦。你自己嚟分好唔好？大家想要啊？你揾佢啊？問佢啊？陳紅係冇錯，冇錯。咁啊，我哋話咧嗰啲好似呢啲咁嘅分體嘅產品啊，其實我哋分得好細嘅，好似有呢啲4999啦、5799啦。咁如果好多人哋咧，咁我再加多1000零蚊係咩後果咧？加多1000零蚊咧，我哋依然嚟講咧有啲同族喇叭出現，好多種嘅。不如我揼多套最靚啲嘅俾你睇啊！又試下。你有冇見到咧？呢套係比較大件啲㗎啦，即係話咧，佢呢個喇叭嘅尺寸相對嚟講咪大啲，因為物理空間嘅需求啊。呢個喇叭嘅話咧，個高度咧就去到37個 cm 啦。37cm 係好大㗎咯。咁嗰個幅度咧就係23個 cm。我哋成隻音箱嘅話咧就一個喇叭嘅啫。係啊。你有冇感覺到啊？有啲奇怪係嘛？冇一隻喇叭嘅咋？一個喇叭㗎咋？一個喇叭㗎。佢呢個喇叭叫做同族喇叭。同族喇叭。同族喇叭。啊。同族喇叭其係。大家你都知啦，上次嗰期有咁嘅叫做高大上啊，咁佢嘅聲線嚟講咧，我都試下俾你聽下。爭好遠喎！呢種咧就係有震撼嘅感覺啦。咁講真啦，啱先我哋嗰套4999咧，就同埋嗰啲一體機嚟比較啦。咁一體機嚟講咧，你點樣如何靚咧，都冇佢咁靚嘅。咁呢套嘢咧，我哋又話咧要 PK 又話咧，應該係啲大地隻嘅喇叭㗎啦。係，因為佢雖然係話咧呢啲係做嘅細嘅體積，但係佢做出嚟嘅話咧就係嗰種 KTV 嘅效果，又係同族喇叭，有我哋 Hi-Fi 嘅味道。係，所以佢呢一套咧，講實話啦，呢套嘢價錢都唔係好貴嘅啫。你話唔係好貴嘅，我唔係好信。講個數字我哋大家聽下。呢套嘢成套我哋賣緊嘅特價，以前我哋賣7999，即係8000蚊啦，而家就係7000蚊。咦，減咗價喎。係啊，7000蚊嚇。有得商量喎，有得諗下喎。仲有我哋呢個擴音機咧，我哋係叫做純數字㗎，純數字擴音機。我哋呢個擴音機咧，好似我哋話你會幫人哋客戶咧。用電腦調好晒8種模式俾你，即係調音你都知道，專同專都爭好遠啊！即係我哋會教好8種模式，然後咧喺呢度撳下，即係你只需要用手嚟撳就得㗎啦。邊種模式一撳下，哇！你個聲嘅話咧，即刻就會變咗㗎啦。即係話咧咩模式，撳下咁啊得啦。你只需要喐手，其他嘅話咧交俾我哋做就得㗎啦。係，仲有我哋揼緊呢套咪咧。係叫做
Alice 嘅 K888A 嘅無線麥 K888A A 係 A。佢呢個嘅話咧就係888嘅加強版。我哋呢套咪咧有7個顏色選擇嘅喎。點樣7個啊？顏色啊？係啊，係啊，有7個顏色選擇嘅喎。我哋呢個咪嘅話，你睇下反轉過嚟嘅話咧，仲有第呢個充電模式嘅嘛。哦，仲可以充電。係啊，可以充電。即係可以唔使插呢個電線啊嗰啲咁係啦。樣。咁啊，有時我你中意我咧啊，好似我攞個藍色，你攞個粉色、鴛鴦色都可以噶嘛。咁啊，梗係啦。係，所以呢個成套咧就係6999。6999啊！ 6999真係唔算貴喎。唔算貴。如果咁嘅喇叭咁嘅規模，如果係按照正常嚟講，喺5年前就夠啦。5年前，7000蚊買對喇叭差唔多啦。最主要一個問題嚟講，我哋而家話咧講究嘅話咧就係售後比拼售後服務。即係話咧，你買咗之後對我信任，咁就係下次我咧仲會繼續好多朋友過嚟買噶嘛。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幾年嚟講咧一直喺度思考嘅問題。即係點解話咧，利特可以喺度30年咁多熟客？喂，如果嗱老實咁樣講啊，我啊買咗佢，我啊住喺加拿大，咁啊發現後嚟有啲問題，你會唔會幫下手先？我呢個唔係叫做幫下手，呢個係叫做我哋應該要做嘅售後服務。係基本上出咗咩問題，我哋會同客戶嗰邊話咧夾下呢個問題，我要去點樣處理？呢個係大家需要互相傾嘅溝通嘅。係，我覺得咧就咁，任何問題咧就直接大家傾下偈，就唔使發晒爛渣、拍晒台。唔使，我哋喺呢度互相傾啫嘛，研究點樣解決啫嘛。做咗幾十年嘅生意啊，係啊。我哋咧係從來咧未有同客戶咧發生過任何爭執嘅，唔使面紅嘅，唔使面紅嘅，又唔使面黑嘅。係。所以好多客戶咧都問我話：我係阿老爺介紹嘅，我可唔可以去6樓試下機？我唔啱，我唔買得唔得啊？梗係得啦，係嘛？點唔得啫？你唔啱，我哋唔會強迫你買嘅。因為我哋話咧係老老實實做生意嘅人，即係話咧我哋係一定係和氣嘅，冇人需要逼你買，係冇人俾你買嘅。你中意，你想我買，我冇貨咧，你都冇辦法買，一定要賣俾你嚇。同埋有時咧有啲音響上嘅問題咧，就算你唔喺度買咧，你揾佢傾偈，佢都會話俾你聽係咩問題啊，真係可以㗎喎。因為有時咧音響啊，其他嗰啲嘢咧，電器嗰啲嘢咧，我哋唔係咁熟㗎。咁咧揾個專人問下，有個行家喺度，係你咪當佢係一個朋友諮詢下，喂，我屋企嗰部嘢咁喎，有咩計咧？咁咪傾下偈咯。其實我哋利特呢度咧，利特間鋪咧，其實我哋有資源嘅流量嘅，即係佢做咗咁長嘅時間，一直喺原位置，然後冇變化。我哋唔係話今日喺1樓，聽日喺2樓，後日喺3樓，呢個係4樓，唔係㗎，我哋一個都係。樓下間鋪咧一直喺度嘅，好耐啦！你哋間鋪係超過30年係嘛？30年係咯，超過30年㗎啦。咁我哋呢個嘅試音室嘅話咧，你就可以隨時嘅話咧，試音室有可能會變位置，但係我哋樓下間鋪頭係唔變位置嘅。呢個試音室係6樓啊？係6樓。我哋俾阿紅姨聽下我哋嘅閪鬼音響啦。哇！呢套嘢我一睇啊，哇好靚仔啊！好靚仔係嘛？又高檔，有呢個叉標嘅。哇！好犀利，雖然我唔係好識，但係有呢個標啊，呢個哇！呢啲就係咪傳說中嘅膽機啊？哇！你睇呢度，跟住我都唔識啊，好靚呢度。嗱，呢個就係傳說中嘅膽機啊！大家佢膽機喺呢個，即係呢中間呢個叫膽機。係啊，有個呢啲咁嘅燈膽啊嘛。係啊，個燈膽。哦。呢啲嘅享受下呢啲咁嘅享受啦。啲聲好正，哇，好正呢個。同埋嗰啲卡拉 OK 咧係2種不同嘅嚟㗎。呢個係呢啲係屬於聽歌嘅，嗰啲係唱歌嘅。佢2種嘅話咧，你唔可以用唱歌嘅音響去比聽歌嘅音響，唔同嘢嚟㗎。聽下。OK 啊，細細
哋嘅喇叭，好似我哋咁嘅年紀就呢啲啱㗎啦。哇，個聲真係好靚，個聲真係好靚。大家咧，如果係大家咧有上嚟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互相探討下。你可以上嚟享受下嘅。我哋呢度嘅買音響咧係咁樣嘅，光劍遊人嘅。即係話咧幾多錢都可以買嘅，包括我話咧上次都講咗啦，我哋有啲抌機嘅話咧，2000蚊都有得交易㗎嘛，2000蚊加埋喇叭都有得交易㗎。2000蚊都叫做係有膽機㗎啦。係啦，有抌機。嚇？係啊，而仲有平啲嘅話咧，我同你講，有啲嘅話咧，網上56蚊都有抌機㗎啦。嚇？咩？嗰啲咩膽嚟啊？即係攞膽啊嗰啲。呢個抌機4膽加埋雙橫流嘅，呢啲就而家特價嘅話咧1999咯，買得最好嘅呢一套。係1999啊？喂，唔錯嘅。呢個好虛榮喎！買1999買個膽機翻屋企，嚇，仲包郵添，線都配齊嘅。線都配埋，可以虛榮下嘅喎呢套嘢，攞翻屋企擺喺度，我唔開，啲人過嚟睇，咦？你玩音響啊？係啊，普通膽機嚟啫。仲有呢啲我咧我哋而家人哋好流行嘅一款機喎，呢一啲叫做串流機。串流機咩意思啊？串流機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好似手機好多手機A.P.P. 啊，即係音樂嘅平台啊，音樂平台嘅過濾器，即係話咧將普通嘅嗰啲音樂平台嗰啲好似 Q 音樂索尼標誌嗰啲好多嘅可以，佢將佢啲質過晒佢，呢種係屬於係噪音。係屬於 Hi-Fi 嘅嘢啦。其實我哋嘅產品都幾豐富。仲可以再高檔嘅啲都有㗎。嚇。即係仲可以更低端。其實我哋平平地嘅，我哋有啲幾十蚊嘅都有㗎嘛。好似買啲插頭啊，咩細配件啊，空調線啊，呢啲咁嘅嘢，其實賺一個手工費10蚊20蚊，其實我哋都有做呢啲嘢嘅。我哋係嘅產品線嘅跨度係好低嘅，我哋叫做 full spectrum，係啦，即係全面嗰個闊度係好闊。好闊。咁你話我淨係想要買條電線啫，係不過要條20萬嘅電線，可以同佢傾下。喂，我唔係，我要2蚊雞嘅咋？喂，都可以傾下嘅。你要使錢可以使錢，你要慳錢我哋可以幫你慳錢嘅。我哋所有嘅嘢咧，哇！人哋話咧，使唔使咁貴啊？嗰啲平啲嘅，其實係打平嘅。平地嘅話咧，我哋樓下嗰度唔係有啲藍牙喇叭嘅，係咯，免費送幾隻俾你啊！你要就得㗎啦。要就得㗎啦，唔使錢我哋都有喎。冇話我係點樣？好，你報得阿老爺個名，好大口氣啊！你過嚟攞個藍牙喇叭就唔收你錢，係啊，點啫係咪？係咯，冇問題㗎嘛。你好小事啫嘛。大家話你唔好話要搬呢隻走喎。係嚇，呢隻唔得啊！嚟到同阿齊老闆咧交個朋友啦，即係你唔使話喂，我嚟到今日一定要去買啲什麼東西，過到嚟見到佢打個招呼，喂，有啲咩音響問題傾下偈。有啲咩送啊？得啊！唔好送啦，咁市儈。我哋嗰啲觀眾朋友唔係咁市儈㗎，不過你送少少嘢佢好開心嘅， OK 嘅，好開心嘅。嗱，今日我哋介紹到呢度咯喎，介紹呢度先啦。係啦咁期望下次我咧，多謝你今日又俾我睇一啲咁豪華嘅嘢咧，豪門嘅嘢。睇下下次我咧，如喂果係你冇介紹講個咩價錢呢個？什麼東西？呢個喇叭，呢個喇叭係傑士嘅喇叭，係同埋呢個等機，呢個加埋嘅話咧要成5000幾蚊㗎啦。5000幾蚊嘅咋？係啊，5000幾蚊。嚇！又可以喺度扮豪門喎。係啊，5000幾蚊。攞翻屋企係虛榮下喎。唔係，我真係呼籲咧，大家嚟到唔使擔心話要咩，我唔買嘢唔知點樣揾佢傾下偈啦。呢條友識得好鬼多嘢。OK，好，今日多謝啊老細幫我介紹咁多好嘢嚇。多謝紅姐。多謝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講我點樣過嚟利達音響啊？
搭地鐵2號線或者7號線過嚟華強北站 D1 出口，跟住調轉頭直行。咁啊，見到賽格通訊市場康樂大廈隔離個地鋪就係利達音響啦。有興趣快啲過嚟睇下啦〜